啱係發出10號颶風信號。呢節風暴消息報導完。各位，一節最新嘅風暴消息，天文台喺夜晚8點15分發出10號颶風信號。天文台提醒，稍後風向將會改變，而受風暴潮影響，部分地區嘅最高水位可能達到歷史紀錄。再提提大家，天文台啱啱係發出10號颶風信號。呢節風暴消息報導完。盧婷就好似香港人咯，即係佢係又唔係陸地，又唔係海洋，咁佢係，但係佢係香港嘅，據說係最原始嘅居民啊嘛，比起秦朝或者之前更早嘅所謂中國中原更加早啊嘛，咁所以佢
佢嘅角度係比起一般我哋講香港歷史係1841年開始之前都係自古以來中國領土，咁呢一種講法係更加長遠啊嘛，咁所以我哋嘅想像空間會大好多咯。有㗎，我哋做咗咁多次，好多觀眾佢都冇需要任何好多去思考就可以好直接代入嗰個盧亭嘅角色。點樣要保住自己嘅魚頭啊？諸如啲觀眾同我講，有個虛構嘅大魚神嘅角色嘅一個神嚟嘅，好似一條大魚咁樣。咁當然呢個係唔存在喺歷史裏邊，咁但係觀眾亦都好容易可以投射。佢哋嘅宗教咁之類，又係有相關嘅睇法嘅，而且係佢嗰個象徵意義係好不停可以發現到新嘅嘢，重新認識歷史啦，多啲認識香港嘅歷史。我哋要擴寬我哋嘅想像力啦，即係對於虛設咗一個盧亭嘅角色去理解香港嘅歷史，咁就你睇出嘅嘢係會好唔同。所謂盧亭本位嘅歷史去睇，咁雖然呢個神話係假設嘅，但係如果我哋有呢個角度去睇翻相同嘅史實咧，會得出唔同嘅理解。首先，我想講下嗰個物料啦，用一啲喺當時即係我哋做廣告咧雕塑嘅一個物料嚟嘅，因為佢又平啦，又容易雕刻，亦都好輕便。咁所以我都揀咗呢個物料。咁之後咧，我就諗咗呢個人魚嗰個圖係點樣嘅，跟住我嗰個即係諗法去做。咁之後我自己就上色啊咁樣。我諗即係譬如話魚同海啊都有關嘅。咁同埋即係香港都係由一個漁港開始啦。我屋企即係以前都係賣魚嘅。咁變咗即係喺呢個嘅根裏邊咧，即係話香港，我見啲 postcard 啊或者象徵香港咧，有時都會用一個帆船。咁但係其實點解帆船咧？因為捕魚啊嘛，咁就好少話即係攞條魚做象徵嘅喎。咁所以我都覺得一個盧亭人魚，即係我都覺得都可以，因為佢都係一個香港嘅一傳說嘅故事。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象徵到香港嘅一啲文化。即係其實香港嘅海岸線都變咗好多嘅，由一個漁港。因為要發展嘅時候咧，就填咗好多海啦。海洋裏邊圍繞住香港，即係可以靠呢個捕魚啦，或者我哋都食到可能都好多係新鮮嘅魚啦。咁但係而家都冇咁多啦。咁呢個都係香港嘅一個演變嘅過程，同魚啦、同海洋啦有關嘅，都係香港歷史啦，或者香港嘅人，即係呢。對於呢一個歷史，佢嗰個身份都唔可以話即係冇咗。我聽到盧亭呢個傳說之後，我再睇翻啲文獻啦，因為我都覺得好有趣。咁其實我都覺得，其實盧亭有冇可能係真係有呢種生物生存過咧？定係佢真係只係一個大家諗出嚟以訛傳訛嘅傳說咧？可能真係一個喺度生活過嘅普通人，生存過嘅一啲生物，可能都唔出奇啊！可能係你同我，或者係其他人咯。盧亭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本身我係唔知道盧亭係啲咩嚟嘅。喺我讀書嘅時候，咁我自己畫魚係因為我自己有2條魚啦，嗰陣時養咗8年，
咁佢死咗之後有一次偶然畫咗出嚟，之後就用咗佢哋個樣去繼續創作做我故事嘅男女主角啦。後來我得知盧亭呢個傳說啦，呢個有關香港人嘅傳說，咁就會有啲人去 relate 到我同當時夏碧泉先生嘅一啲作品關於盧亭嘅一個展覽嘅事啦。咁因為其實都真係魚頭人身嘅一個形象啦。之後我就會發現其實我嘅魚人同盧亭呢個香港盧亭呢個傳說其實都係有共通之處。其實佢哋都係香港人咯，同我一樣都係香港長大喺香港生活嘅人。咁我覺得呢個就係重點咯。咁無論佢哋係一個形象啦，一個魚頭嘅人身，佢哋個樣可能係我哋幻想。有一年我就幫夏碧泉回顧展嘅盧亭去一個複製嘅盧亭去上色啦。咁當時我先至再去了解盧亭呢個歷史，原來香港係有盧亭呢個傳說嘅。因為本身我嘅創作係唔係由盧亭出發嘅，只係由我係一個香港人出發咯。咁所以我就係後尾先至發現，原來我嘅魚人同盧亭都係有共通之處，真係生活喺香港嘅人咯。其實我畫嘅香港嘅風景咧，其實係有好多時都係我覺得係一啲印象嚟嘅，仲要係香港人嘅印象咯。因為有陣時咧，我會去經過嘅地方影相啦，或者畫一啲稿啦。但係我好多時都會係上網揾嘅，其實，因為我覺得你上網 search 嘅嘢咧，就係大家印象最深刻、最 classic 嗰個樣嚟嘅。因為我好多時都會用嗰個樣咯。因為其實同埋一個城市係不停變化㗎嘛，其實好多時人會惋惜哎呀呢樣嘢又拆咗啦，跟住又變咗一樣新嘅。咁但係你有冇諗過，我可能幾百年前都係唔同樣，其實一直都變緊㗎嘛，所有嘢未來都會唔同㗎嘛，我哋只係一個時間點嚟㗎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所有嘢過咗去嘅都係印象咯，係，所以我就會攞我覺得印象中最深刻嗰個樣去擺落我嘅作品度咯。咁呢幅畫就係記錄咗一啲生活嘅小事啦。咁你見到嘅背景其實係山頂嚟嘅，咁佢有呢啲遊樂設施嗰啲海豚，咁其實而家已經冇咗。我有一段時間都有畫過呢啲遊樂場嘅設施啦，所以我畫嘅嘢都係大家生活上見到嘅嘢咯，見到嘅香港咯。好似嗰個青蛙垃圾桶，其實而家都應該冇乜機會會見到。呢幅就係背景就係獅子山啦，咁就係佢哋就係喺個公園度休閒咁樣生活，喺個公園度野餐。疫情嘅時候畫嘅嗰段時間就多咗出去郊外啦，好多香港人都係咁，因為出唔到去第度去旅行，咁就會喺香港自己去旅行啦。咁其實香港就有好多好靚嘅地方咯。咁呢啲地方就俾到好多感覺我，咁我就畫低咗記錄低。咁無論佢哋係一個形象啦，一個魚頭嘅人身，佢哋個樣可能係我哋幻想唔到佢係一個人係一個咩人嘅樣，但係佢哋就係一個生活喺香港嘅人，就係喺我同你之間喺人海裏邊嘅其中一個人咯。